裝修最驚係咩咧？其實唔係貴啊，係你俾完幾十萬之後住咗1年半載，啲磚噗一聲咁跌落嚟。其實個問題就喺一個舊批檔入邊啦。清拆咧睇落去就好似淨係揾啲大力士嚟搞破壞，好似冇乜技術成分咁。其實呢個係大錯特錯啊！清拆其實係裝修嘅地基。如果喺個清拆嘅現場裏邊，你見到浴室同廚房嘅牆磚拆完，啲牆上面仲一笪一笪有啲舊嘅貼磚嘅痕跡咧，你千祈就唔好收我住喎。舉個簡單嘅例子啊，好似化妝咁嘅樣，你會喺舊嗰個粉底裏邊未落妝，你就走直接拍一層新嘅粉底上去啊？我肯定你唔會啦。黐磚一樣喎，如果你舊嗰層你係都未肯定佢係咪實嘅話，你無端黐件新嘅壓上去，咁佢咪有機會跌落嚟咯。所以我通常去驗收清拆嘅時候咧，除咗我哋目測之外咧，我仲有一樣嘢就要做咩？就係敲啦。其實你敲嘅時候咧，你會聽到少空心聲。咁聽到空心聲咧，你唔好咁急住判斷先。所以我哋做少對照實驗，我哋可以敲下其中一點，又敲下另一點。同一幅牆，如果上面係空，下面係實，咁即係呢個可能佢離咗底啦。有陣時啲師傅清拆可能未必夠細心，佢可能淨係打面頭浸磚就算數。咁但係我哋咧，我哋只要堅持咧喺廚房、廁所啦嗰啲濕氣重嘅地方咧，你打磚一定要打到見底嘅。呢一點咧就同油漆鏟底有少少唔同。油漆鏟底會成日同你講實嘅話就唔使鏟，但係泥水就唔同喎。如果你本身冇打晒嘅話咧，就有機會日後會跌落嚟，因為始終黐件磚都重啊嘛。我哋打咗舊嘅批檔，新嘅英泥沙先有咬合力，咁先可以叫人磚合一啊！我係工程師 Andrew，follow 我哋話俾你聽多啲工程上嘅知識。